你係咪曬傷？曬傷係咪易老？嗱，我上咗50份，有冇人用過阿小圓姐姐嘅呢個呢個面膜呢個防曬霜嘅？有人用過嘅話俾我知，有人用過嘅話俾我知啊！嗱，我已經好耐冇買過啦。我去咗雲南，雖然我曬黑咗好多，係咪？冇錯。但係咧，我亦都唔會曬得好離譜嘅。你哋自己睇睇，因為紫外線太高啦，一定要搽，一定要搽防曬。你睇下邊隻手靚，細唔細膩，真唔真？好細膩。真唔真？你可以查下，冇假白㗎，一啲都唔假白㗎，39.9蚊。你需要嘅自己點擊入去50份啊！有冇人買過嘅？應該好多人買過我呢個防曬㗎。我呢個防曬咧叫做嬌禪藥業，係咪？係冇錯，佢呢個係廣東嬌禪藥業嘅，係藥業有限公司監製㗎，你要知道啊！而且咧，佢係佢係乜嘢咧？佢除咗藥業公司監製之外咧，佢用嘅嗰個質量同埋個質地都好靚嘅。可唔可以塗面啊？梗係啦，我係攞嚟塗面嘅。佢係可以做裸霜啊，即係嗰個CC 霜啊，或者嗰個裸妝㗎。你搽咗呢個咧，你幾乎唔需要搽粉底㗎啦。佢呢個咧係5種功效嘅，一個咧美白啦、補水啦、收顏啦、隔離啦，同埋防曬5種功效嘅。係，剩翻47份，剩翻46份，有冇人用過嘅？你可以講噶。你搽咗嗰個潤膚露，你就可以喺未好乾嘅時候，你就可以塗開啲防曬啦。我塗俾你睇睇啦，我塗少少嗰個精華啦，因為我對面曬傷咗啦。嗱，我塗少少個精華俾你睇睇啊啦，俾你睇睇啊啦。嗱，塗少少精華，快速乾爽啊！佢呢個唔怕立，即係唔怕嚟。你哋有啲朋友仔用咗嗰個防曬咧，好驚立嚟立去啊！佢呢個唔怕，呢個快速乾爽。嗱，佢啲都卡粉都唔卡㗎喎，只要你夠潤、夠滋養、夠整得好就得㗎啦，啲多都唔卡，你自己睇睇。冇錯，啲多都唔卡。小朋友唔建議啊，小朋友唔建議啊。嗱，你哋自己睇睇啊。你話我叫我關咗美顏係咪？我關咗佢啦，你等等先啊。睇唔睇得到啊？嗱，高中生啦，高中生嘅話可以用啦。讀書嘅學生哥啊，30零蚊。讀書嘅學生哥30零蚊。如果你敏嘅，你退翻佢係啦。你敏嘅，你退翻過嚟啦吓，唔好意思吓。精華有冇？精華都有嘅，但係咧，你先上呢個，你可以上下嗰個咩精華，有個叫做就咁噴上去嘅，好好用嘅嗰個精華，我忘記咗叫乜嘢啦。乜嘢？嗰個係摩次方嘅乳嚟嘅。摩次方嘅水乳加埋都好好用嘅。摩次方嘅99蚊3支，你哋自己點入去喺2號連接。2號連接啊！我啱啱拍咗小女單點用，我等下教你，因為我上緊嗰個防曬吓，防曬咧我上到50份佢，防曬上到50份佢，有冇摩次方嗰個？你自己有冇喺度啊？有嘅話開個視頻啦，講啊！我仲會連咪嘅，因為咧我仲有6分幾鐘。我開個視頻啦，我就喺台邊就有啦。係啊，嗰個摩次方佢好好用嘅，個摩次方咧平時你噴咗之後，差唔多乾嘅時候咧，你再去搽一搽嗰個防曬就得噶啦，搽一搽呢個防曬就得噶啦。嚟嗱，想要面膜嘅唔好走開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因為我上埋呢50份嘅嗰個防曬咧，我會上個面膜噶吓。嚟，快啲幫我上埋佢啊！OK， 你幫我上埋個摩次方去啊！你哋平時需唔需要補水嘅？需唔需要補水嘅？嗱，我打開個視頻俾你，打開阿梁仔個視頻俾你睇睇，99蚊3支啊！冇錯。嗱，設置為主卡，嗱，你可以睇下佢啦，一個40歲嘅大叔噶啦，嗱。40歲大叔啊！佢呢個咧，你哋平時咧直接即係遠噴咧，遠噴佢就成毛嘅。咁如果你近噴咧，佢就係成嗰個乳嘅。咁嗱，我遠噴俾你哋睇下，黑埋隻眼，閉住個口，跟住直接噴就得啦。係啊，你搽一搽之後，如果你唔夠滋潤嘅，你再搽一搽個面霜，然之後咧差唔多乾嘅時候，即刻去擦就係啦。摩次方係水加乳啊，阿朱海妹，水加乳啊。噴咗之後咧，你自己拍翻上塊面就 OK 噶啦。跟住同埋咧，就好似比如果你好似呢個你近噴嘅話咧，佢係直接係成乳嘅，成乳狀啊，直接就係乳狀。咁你拍開，你可以拍開佢，跟住自己直接去拍翻上塊面都得。係啊，你拍完之後，如果你覺得你自己夠滋潤嘅，你就唔使搽霜咯。如果你話我需要滋潤啲嘅，我搽埋個霜，我再搽嗰個防曬咧，已經好靚噶啦。
係好靚噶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啊！我哋做女人咧，冇錯一定要用防曬，你唔用防曬嘅會好多斑斑點點噶，係好多斑斑點點噶。佢仲有幾多啊？你睇下先，佢99.9唔係佢39.9一支嘅防曬咧。平時你哋買防曬好貴嘅，特別係買有質量嘅防曬霜啊 ，SPN 50加嘅。佢嗰個防曬咧，佢係39.9，佢剩翻34份嘅咋吓，係剩翻34份嘅咋。我唔係同你講笑啊！你唔保養嘅話咧，中年少女咧都變咗中年婦女啊！仲有咧嗰啲大叔啊，中年少男變成咗中年大叔啊！剩翻幾份啊，梁仔你幫我睇住喎。嗰個防曬仲有31份，因為你哋平時咧，你哋見到我即係我自己啊，因為我長期係用開嘅，我都話我每一日我都會用精華啦，會用馬油啦，會用呢啲嘢，因為你要保護好你自己，你想你走翻出嚟嘅時候，你同齡人要後生嘅話，好好用噶，你唔好齋飲膠原蛋白肽啊！你一定要注意防曬，喺咁高嘅紫外線底下，佢會曬傷我哋嘅皮膚噶。曬傷啊！你搽咗咧會有裸妝嘅，平時我好多斑斑點點嘅，佢搽咗好有光澤㗎，我呢個好有光澤，好靚嘅。有冇人買過？有人買過嘅，你可以講俾我知。只要有人買過嘅，嗱，想要面膜嘅快啲出聲咯，剩翻26份啫喎，嗰個防曬喎。好。剩翻26份啫喎，你哋自己去拍喎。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人用過？